新嘅呢個 Facebook，唔係咧，有啲唔新嘅咧，叫嚟叫。唔係咧。非常多謝小朋友嘅精彩演出。
不如請小朋友同我哋一齊講聖誕快樂，好唔好啊？好。講聖誕快樂啊！得㗎，好啊！我數3下聽住咯喎，1、2、3，聖誕快樂！我哋又講翻聖誕快樂俾你聽，好唔好啊？1、2、3，聖誕快樂！多謝你哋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好多謝小朋友咧，幫我哋有一個咁好嘅表演喎，啊，將呢個聖誕節咧，即刻暖晒，啊，充滿晒陽光氣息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繼續就有咧，我哋嘅老人家啊，覺得唔係老人家，佢哋都好精靈、好活潑嘅老友記啊！咁我哋咧請佢哋再次上台啊！咁咧我哋佢咧會幫我哋有個口琴表演喎，啊，你上嚟先啊，係咪啊？好。咁咧頭先咧，佢哋咧就演奏過2首歌咧，好評如潮啊！所以咧，好多人咧想再聽一次喎。咁咧佢哋就遵眾要求咧，咁咧安歌啦啊！咁咧佢哋咧就會再為我哋咧出一首聖誕歌啊，咁就係咧叫做《聖誕鈴聲》，同埋咧一首好有中國節日氣氛嘅歌叫《鳳陽花鼓》喎。咁我哋而家請佢哋咧上條台上就位先。